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求其煮頻道啊！我而家太子啊，咁呢度咧係叫做大南街啦。今日咧就約咗朋友啦食串燒，呢間咧叫啤酒溝燒烤。其實喺深水埗對分店我都試過噶啦。呢間太子分店佢新開冇耐嘅啫，但係佢裝修靚啲喎，成間酒吧咁樣喎。太多款式啦，我唔逐樣講啦。咁等陣你睇下我叫佢啲咩嘢食啦。呢個咧就係198套餐裡面嘅串燒嚟嘅，咁未上齊㗎。試個墨魚丸先，好有墨魚味喎，味甜微辣，好香口嘅嘢味喎。試下個黃喉先。好爽脆啊！最欣賞佢調味料，呢個係個餐裏面另一半嘅嘢食啦，有雞中翼啦，試下個空爽先。呢個都唔雞皮甜㗎嘛，呢個雞皮。通常咧我哋牛胸油咧係打邊爐㗎嘛，燒咧可以濃縮咗個調味啊，燒仲好食過打邊爐。呢個雞翼咧應該都唔會差到邊啊，你睇個表面燒得幾焦脆。個雞翼燒得好好啊，個皮咧脆脆地，裏面仲保持到肉質。咁調味料都係嗰隻調味料嚟㗎啦，牛肉。連住燒筋膜同埋肥膏喎。我最中意食呢啲啊，因為咧咁燒出嚟先有油香啊！咁多樣裏面，我覺得最好食係牛肉串喎。嗱，呢度咧佢哋嘅加大嘅蒜蓉燒蠔啊，真係唔算細喎。98蚊有6隻咁嘅 size 咧，喺香港嚟講完全唔貴啊！如果以98蚊半打蠔嚟計啦，一啲都唔細隻，即係圍上嚟都係17蚊隻到嘅啫喎。好大隻，好粉嫩，一啖食唔晒，佢要分2啖食先得。因為佢新店開張嘅關係啊，咁咧所以佢就而家每位客人咧會送2支手工啤，咁咧就去到6月尾就截止㗎啦，所以大家爭取時間嚟試嘅手工啤。嗱，除咗送手工啤之外咧，佢仲會送一款小食俾大家嘅。咁啲小食咧佢隨時會轉款㗎。今日咧係青瓜，呢個咧涼拌魚皮啊，我見到啲檸檬、芫茜、芝麻，佢一種爽脆程度咧，我估計佢係脆滑嗰隻魚皮啊，唔係普通鯇魚魚皮，即係普通嘅魚皮做唔到呢種爽脆嘅程度喎。全部嘢食都好啱送酒。咁有啲咩我推介大家嚟到呢度係必食嘅啦？去過燒雞中翼啦、燒牛肉串啦、燒蠔啦，個燒蠔真係抵食啊！咁嘅 size 98蚊半打，幾難揾到同價錢嘅去同佢比較。小食方面咧，我推介大家一定要試佢個涼拌魚皮，同埋小酥肉，同埋佢嗰個雞泡魚乾。尤其是嗰個涼拌魚皮啊，爽脆香辣，帶少少藤椒嗰種麻味啦，必食。最正咧，佢而家新開張啊，仲會送手工啤酒同一份小食添。今日節目咧到此為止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如果大家中意我嘅頻道，希望你可以訂閱同埋撳埋通知嘅啷啷，咁先唔會錯過影片嘅更新。多謝大家。